非嗰邊嗰個對咗你半嘅，就嗱，即係如果咁樣，我當阿斌你咁樣手波又係個漏洞啦，明唔明啊？你嗰邊右邊 corner 冇人噶嘛，咁你咪要做波上嚟啲啊，係嘛？你要上嚟幫半隻啊嘛，得唔得啊？我如果喺呢邊一嘢甩俾佢射到，對面人一定射到，得唔得？我假設係咁樣啦，我當我個波笠過去，你想俾 high low 俾唔到。當真係而家你即係我而家真係當打比賽，如果真係當係啊嚟啊，對啊要對啊！挨成彈咗過去。呢個係我當假設嚟，我係俾唔到 high low 啊！你正常俾到 high low，你咪照俾啦。係咪？第一下望底先啊嘛！如果呢一下俾你 Matthew，你要收底咯，兜後面咁樣兜嚟。正常嗰個人就係一樣啦，手波你唔會跟佢㗎，你一定係話翻俾志雄聽收底。收後邊。係啊，咁呢一下阿成俾你嘅時候，佢咁樣俾你啊嘛，得唔得？嗱你睇，又係一樣啦。阿斌你嗰邊都冇人，係咪先？得唔得？你打住啊！啊冇我打全場啦，直接打全場。係咪 corner 位啊？唔係 keep 誒有打全場。哦，係應該有個多咗嘛。我哋照做咗 high 咯，做唔到 high 嗰個。阿成你
日等做翻波，因為你最後落場你唔係打呢個，我哋而家練波，你做翻中間派波。你唔到咁點？即係一陣你一係批，一係你彈出嚟中間，你同 I 成你彈出嚟，係咪？I 成嗰陣咧，你同邊係佢會落嚟做，甩咗俾佢跟住你走。手波再嗰邊你冇出聲啊啲兜底，咁你出下聲啊你啲兜底。下一隻，你有，唔使啊，我跟。
放波！放波！4號過去嗰個拼啊嘛，係咪？你就要揸呢邊啊。
Kevin，可以幫拎部機錄呢度啊？ OK， 可以。波喺呢邊要裝晒係咪？兩條底。睇啊呢邊，係，跟住裝晒嗰兩個過去，跟住呢兩個走過嚟咯，走過嚟之後你再升上去幫下。到未啊蛋5分鐘開波。我哋都係一樣有快攻就快攻。需要協助，所以呢個攝影師可以坐喺度左右轉啊！大會攝影師。我年度最佳攝影師嚟㗎。係啊，睇下先，喺呢度會唔會好啲咧？呢個靚位你啊！喂 ，very good。睇下先，你再落多少少去睇多少少。呢位差唔多啦。好似棘棘地啊！呢度。但係佢卡住咯，有冇？我哋咁樣咯。有咩唔掂嘅時候就拎起佢咁樣咯。係啊。咁樣啦，你幫我坐擰鬆佢啦。我唔知點解新嘅定舊嘅？新嘅，新咗一排新反而新係會絕嘅。因為實緊啊嘛。係啊，要用多幾次啊！佢未。OK。我嚟啊！我大會攝影師嚟㗎嘛。梗係俾我啦。得唔得？嚇！你正選嚟啊！我年度最佳攝影師。最佳板凳。我長軍助攻4條毛巾2支礦泉水。我話長軍助攻4支礦泉水，唔係4條毛巾2支礦泉水。對面最勁嗰個喺我面前1分都拎唔到啊！係要有翻7半好啦。我踩住會好啲嘅，踩住咁樣嚟。但係佢咬太實㗎，喺邊度轉？睇下。佢應該係呢個位咯，呢個位轉。你睇邊度轉？唔係可能因為呢度。呢度轉，捉住上面咧。哦。我會暈嘅，我睇片。好似好啲係嘛？都冇分。踩唔係可能因為下面鬆咧，踩唔實，食唔到力就會咩？點可以整鬆嘅？我唔係，其實我覺得純粹係因為下面太輕咧，之後你唔上次波都係呢隻 Sally 嘅 model。啲做工係咁差㗎啦。係咁啊，係我老你要輕輕力踩住下面之後，好喐啲咯，就會。係啦，因為你踩咗下面就喐成呢支棍。係啊，踩實佢之後佢就可以喐。呢支棍正常唔應該喐，係淨係喐呢個頭嘅。哦。係啊，因為佢而家呢支棍同個頭支住，你踩住下面嘅話就係呢支棍同呢個頭一齊轉。之後佢空，之後咁樣揸會好啲咯，先會搖會頭暈咯。嗰陣時試下今日就做波，可以啊，跟住做 last step。咁你進攻又俾射波 OK。同埋做個 high low，即係多啲聲咯。
到11點喎。你係嗰邊咁齊通嘅喎，係我打有做嘢啊嘛。但係你正選嚟喎，冇計啊。唔係喎，唔係咩？梗係唔係？你同阿斌啊嘛。佢自己打晒。咁你都要上場㗎，4打5啊！再咪幾場啦叫 Kevin 代你個位咯，我哋兩個對面單挑。可以計埋分啊！哇，原來有得計分添㗎！用呢個計分完俾邊個啊？阿 Sir 計咪得咯。唔係計唔到啊，去到第3節就先至。咩叫第3節？去到第3、第4節就後節就唔記得，唔係可能打下都已經唔記得咗計分啦，真係顧住睇咯。如果 friend 你就係咁㗎啦。我唔想。喂，我幫手影相啦，我大會攝影師嚟㗎喎。起碼見唔到冇㗎啦，你俾佢做咗。喂，咁咪真係靚就去到啦。ETV 愛馬仕城記者。大嚿只不過係 fit 啫，打波未必叻嘅。難講。重點其實係用腦多。可惜我冇。點你哋打？我啊！得唔得？落威落啊你老味仲唔落？企喺度做乜鳩啊？才唔發展你啊！嗰度唔係有部電話咩？唔係嗰個拍緊人，錄緊人。食咗你嗰個咧？鏡頭爛咗啊！你攞啊，蛋！我話你攞。我有冇計分數錯隔離啊？呢個好似雜雜地喎。用住先啦。你自己計咁樣啦。你係藍色我哋。係，佢哋篤啊。撳一下就有一分。係你自己撳啊！即係嗱咁樣撳，跟住取消呢度。哇！咁啊撳啊！喂，我哋3分。我一嚟負2先啦。對面咯要係。OK。喂，我哋係邊個？我哋係邊隊？我哋係藍色啊。係藍色。喂，計埋10分鐘啦。咁多嘢。我計時啊！識唔識應我㗎？唔係啊，倒數啫嘛，你中間都唔會停㗎啦。佢識唔識應機㗎？我叫佢 Siri 喎。喂 Siri。喂，細路。喂，富陀。炒股。喂 Siri。抄臉啊！錄緊㗎。over 咗。對面1號好快嘅，對面1號我前隊友3分準同埋跑得好快咯佢。同埋幾靚仔。係啊，真係好靚仔，好中意。唔好意思。浪腳。哇！交俾你啦，交俾你啦 Matthew。交俾你 Matthew。開心籃球都可以受傷。開心籃阿成隊啦，1號。對面啲身形嘅，即係平均身高。個比例咯。係啊，身高。唔係啊，都同我哋差唔多噶啦，我哋都算係平均身高啦。我哋唔夠大隻。咩啊？我哋係小學生隊。誒，
feel 10號好似極 key 咯，隨便啦，佢哋打先啫嘛得咯。感覺啫。我覺得係嗰啲好牛得嗰啲咧，即係籃底拎分食死我哋嗰啲。唔係，佢真係好穩打嗰啲咯。基本功型，基本功型。我相信條片冇人睇翻嘅，會飛住咁睇咯，中間都冇嘢講。而家唔好講粗口就得㗎啦。梁仔跳啊！Jason Tatum 啊 Jason Tatum。你唔好跳完就傷啊得㗎。我跳嚟㗎嘛你？我唔係我計出邊啊都。阿優計時下。OK。好先。喂，係拎到波先開始計時㗎，唔係拍到嗰下計㗎，我識㗎，我應該識啊。2分3分啊，我估2分。打個方啊，盡量打個方啊，呢啲人要出嚟啊！我唔知拍邊。OK 喎，食劍多隻啊，遇到。拳頭得補皮嗰隻。3分。嘉健打個科嗎？OK 啦。依啊！其實本身都係同一個科。對角。你話仆街啦！我4-0曲，4-2-0之後走，使你開波。計分係我嘅人。黃晶都係我嘅人，等日同我鬥啊！拍場打翻少少喂，落位啊拍場！右邊多，俾我執半隻，收！你見到啦，中間隻中鋒咧，其實佢出邊，因為咧有時太入咧。
人哋咧就會打我哋咧，出邊兩隻咧變咗保唔切㗎。唔係，佢哋冇咩？佢哋波，佢哋波，佢哋波。你換太陽，我換打佢哋。又大啊！大啊！大啊！因為咧，我哋應該係想2-1-2啦，但係如果想2-1-2，應該係防係產能，因為中間多一隻。咁你多隻嘅話，我哋隻中鋒應該要出多少少。如果唔係咧，冇用啊，2-1-2變咗2-3。你同我講冇用。我即係大中鋒。唔係，我知你落場嗰陣時，你叫佢出嚟。慢動作，你做到太多話事。個生意手好少少啊！啲人，你係邊邊㗎？左定右？左定右？過翻，轉邊？係啦，成先上去。老闆先，差兩板先射。得，上啊！喺入邊。我有啊，呢邊。唔緊，回放。而家下球換人。出埋，好嚟出波。走啊喂！起動兩埋。靚仔，唔好擋嗰邊係啦。Keep your shit together，我 keep your shot 嚟係。Keep your shot。我 get your shot 嘅嚟喎。的神，換隻。Get your shot。波。呢啲，阿嚟。收皮啊！當底線，波有。回啊！依人係啦。依人兩隻嗰邊。NT 啊！邊個 ？Nice try！屌！你啲縮寫係真係縮喎。屌啱啱。哇！3分鐘。係啊，其實係最尾嗰陣要係咁追嚟追去咯。咁佢都唔識錯手㗎，真係好坦白。所以1-3咪就係你哋上嘅手勢。我真係抵出㗎，你哋上生意咯。阿成你早啲上嚟啊，唔好 stay 嗰度啊。3碼喎，阿 Sir。對面嗌 time 啊！拉緊先，好酸。Ready。喂，我覺得進攻嗰度咧，的確，咁跑波跑死我。覺得進攻嗰度咧問題不大，其實可以拖慢啲，我打6節，你咁快就第4節就輪椅㗎啦，坐。嗱，我覺得進攻嗰度問題不大，啲人上你係咪俾你夾住啊？攞佢再上啲啊！攞你唔到頂呢個位啊！你唔到波一定要。你冇壓到啊！主要係你就係企喺中間。咁第二樣嘢，我想講係啦。第二樣嘢我想講，手生意咧抵嗰兩隻唔識 held 波啦。我哋而家換2-1-2，2-1-2
1、2，中間咪成日有隻嘅，有隻高嘅兩個咁頂住嘅，底嚟㗎嘛。1、2你中間就1，你就係上嚟 mark 嗰條嘢，你明唔明？所以依家咧為咗換先，好唔好？係。你，即係喎，嘉健、Jason，撩完先。係啊。你哋5隻先，你哋5隻先。好。你試下，你試咗手一3一先，嘉健做頂嗰隻。你做最尾嗰隻啊？哇！咁我哋兩個會。哇！屌！咁冇啊！屌你細隻大隻，你有冇啊？係咪換咗咩咩啊嘛？我唔計你喺嗰度換氣，但係你唔好喺呢度搞到喺度笑啦。跟住嚟嗰度咧，個 pick 係做得好靚嘅，但係問題係咧，你 pick 你都要睇下對面係咪打收窄，對面打收窄，咁你 pick 嗰隻嘅話，咁啊 pick 嗰條隻，你係做中未啊2分鐘，仲有幾多？就係呢邊咯。個尾一球咧，加佢咪傳咗俾你。喂，咁你哋開啊喂！入㗎嘛。手波手波。你就要分到呢個點打嗰啲先因為兩隻嘅你望得出係兩隻㗎嘛，就分咯。OK，就 OK 嘅。開波開波，開波開波。咬下，你唔好咬柴啦嚇。嚟，邊個做底嗰兩隻？潘潘，你做中間 ，Jason， 你做中間嗰隻。攞！哇！屌你！潘潘，啊唔，Jason，你做中間嗰隻喎。唔係話呢度咩？我未做啊，Jason做。係啦 ，Jason， 上少少啊！喂，呢邊攞一隻，撩完啦，呢邊攞一隻。多謝。好波！我負責咩數啊？買個豬雞咯，真係冇。1-3啊，手。多謝。落去。第一隻。1分鐘。上啲。出底嗰隻。攞佢啊！唉，都唔錯咗嘅。鬥翻3-2啊！鬥翻3-2啊！呢邊俾落去手仔。3-2。手啊，志豪。攞晒！波友！揾隻上嚟攞！對！10、9、8、7、仲有幾秒，走埋 pass 埋去係啊！3、2、1，哇！我記得中間有隻條上嚟咧，一係隻手1、2潘潘拉到最低，因為佢唔1、2啊嘛，佢隻中鋒咧係拉到好高嘅，佢拉到呢啲位左右，一係隻手2啲，隻手1、2係啊，一手2、1、2先係最穩陣嘅，你都係有機手，你係有隻手垂低俾你啫。Jason 手掣啊！係啦，我中間嗰隻啊！你兩隻，因為你手中間。我知。你同 Jason 你手裏邊 OK， 咁你一齊砌個波嘛？你太高嗰隻，攞中間嗰個。係啦。你冇仔喺度震緊機啊！做一次嚇？我見嗰度啊？唔係專係 corner。哦。
我搬前面，佢係 low post 嗰隻，佢係 low post 嗰隻。所以你第一機會你高一個位啊，就快啊快冇時間。嗱，喺嗰度先，喺嗰度，跟住係啦，拉過，睇，係好，一係等陣。係啦，搬，我呢個，係啦。高啲，你照打咩？即係我第一條我底，識唔識打？你喺呢邊剔嗰隻係啦，係即係可以收㗎啦。剔隻手出嚟嗰個。不如你照打分鐘啊！評分係快攻！打住，呢輪。落去呢條。喂，呢邊兩隻。會啊！未翻。這樣走啊！楊明轉身舉手。你落晒嚟之後，等換好，細車啊，唔係大車啊。呢邊我睇嗰個，我做快步嗰個。打頭啊！舉手啊！呢邊，我睇啊你。呢邊啊！兩隻。換！大叔，打晒。打晒。啱啱應該俾阿斌。你知道佢俾唔到，一定係俾你㗎啦。你要做呢邊？開波！咩條你都要瞄下籃㗎。開波！好，回啊！我停！
嘥步。睇實路啊！底線。直啊！分直啊！直分。有啊，做到少少啦。5分鐘。睇界。Jackie 好啊 ，Jackie。板後先係出㗎，板後先係出㗎。即係講翻頭頂入邊度。啊？頂好似唔計。抵啊！Jason 射埋呢個射。唔係，你換大 J。你可以咧，即係呢個俾我。好波。邊個嗌㗎？係。舉手。後邊。攞換。黑色。Jack 你 key。喂，兩隻大分開。啲人你打 high 咯，的神你打 low post， 你打翻出嚟。落波，kick過。有冇人幾比幾㗎？你哋紅色。哦，好，唔該。教練，落場未啊？太多汗啦。我儲夠力等你嘅啫喎。唔係1分鐘。Jason key。慢慢嚟，我做個貨嗎 ？Ian，係上嚟。射得好。我係射得的神。射，等下射得啊，等下。
緊要。識神有啲信心，第一下射啊！俾啲信心自己。啲人係中間隻，只係中間隻。冇匿喺後邊啊，斌。係太陽，射得啦啱啱，俾人一拍。喂，射啦，冇時間啦，Jason。OK， 跟住做高 V 嚟㗎。夠鐘啊！係啊，好快喎！哦，夠咩？夠鐘啊！夠鐘啊，唔係咩啊？夠鐘咋？夠鐘啊！係收鐘啊！好似大家都我覺得 OK 嘅，但係咧，唯一爭嘅就係好多位你哋都係射波冇咩信心啊！射波有啲信心，啲人你嗰度唔得嘅話，你真係食唔到位，就一係幫側邊，一係就上嚟踢。Jason 嘅話，你又上嚟踢；揸劍嘅話，你係側邊幫曬踢俾大 J 嗰啲，大 J 或者廖源或者梁仔呢啲位。跟住同埋你留意多少少就係炒快攻，炒快攻好多球啦已經，但係你把握唔到啊啲快攻，把握下 Fanny 俾你練信心用啊！你照呢幾個球，對位又對神咧。得未啊？嚟我哋嗌聲咩好玩啦？一個 space， 嗌聲 space 啦就。哇！即上上，嗌得唔得？嗌 space 喎。嚟 space。space，你照繼續啊，繼續嗰幾個啊。都係我哋講。因為呢隻太容易俾人
理嚟㗎，唔係街場啊！射啊！的神，攞翻，係啊，梁仔嗰邊射啦，射得啦，得，攞得係，得，夾佢，你夾邊啊？頭先我真係成功夾，你夠氣啊嘛，大哥啊！喂，點啊？走啦！走啦！你唔撚全部人。得繼續。喂，你係咪收我對面錢啊？打仗打入去，射係得梁仔射啊！有未？好波，飛塔，好波。因為呢啲狀態咯，好食咯。Jason，逼佢啊！喂，Jason，舉手啦！你上撩佢！OK 啊！打！屌！好人㗎 ，Jason William。綁板佢 Jason William。係啦，俾壓力佢。係啊，唔使放唔到你㗎。下球，要做咩啊？走啦，唔好等啊！出面有，右邊風撚水。喂，攞啊！打佢啊！你咁樣大隻，攞翻。哎呀 ，OK 啊，打好啲啊！啲雞胸唔可以發食啊嘛，冇咩曲，係啦，啲雞胸唔可以發食，射得，Jackson，佢咁樣，三球波，咁樣，好啦，試下，停一邊，你喺嗰度嘅，嚟啦！有面嚟啊！打手波。唔係你今次冇坐低啊！唔緊要。冇 block。換。嚇？咁樣換得㗎？換得快啊！入去啦！換啦，自己換啦。攞邊出嚟啊！攞埋支水啊！唔使啦，有水啦，派長。唔該你。呢啲啊，技能雞嘛，名啊嘛。你走啦！喂，渣搞啲啊，渣！琴晚做啲咩嚟啊？出嚟啊！回攻！喂，好！係啦，Jason，要呢啲咯，一雪前恥啊！就係要你呢啲咯，我都話係專一㗎。喂，翻嚟啊！喂，嚟啊，3位，L。又抓機。喂 ，Jason 右邊，射得啊 ，Jason。爭啲。
換，兩仔。之後粒波係對住佢啦，你咁啊！識晒。自己嗌啊！之後射波，咁唔係得你一隻㗎嘛？佢箭頭得一隻㗎嘛？P 波隻都係箭頭嚟㗎嘛？你諗下，嗱，佢初三啊嘛，係咪？加箭我望 P 波係㗎嘛？你側邊空上住，加箭都係箭頭嚟㗎。靚波，慢慢射。頭也不會。喂，廖源嗰度射得廖源。喂，揾翻啲狀態。好靚啊！好判嗰度，射得。OK， 好波。慶祝姿勢啊！喂，好正。隊友都係咁講。之後落翻去，之後落去。程度空禮先。打快包，喂，兩邊互拼啊！打快包係啦，有啦。掉垃圾啊！喂，點啊？係咪2-1？成豆仔。喂，2-1廖源，你落埋嚟幫拖啊！係，波你中間。係啦，啱啦。打！繼續。喂，打啊！歐靚，咁啊，歐靚。有啦，嘉健。攞波！啱你兩球話你好型啊！喂，2-1！下一隻。得，啱波出嚟。OK， 得唔緊要，基神，細機收嘅，得嗎？哇，唔好咁投架，唔好咁提我，屌你老母木唔係冒險樂園啊，唔係冒險樂園啊！1分鐘。喂，唔緊要，1分鐘。下球換我。攞晒，基神。屌叫 Jason 你都好撚廢啊！Jason， 好波！叫 Jason 你都有啲料啊！10秒。幾耐啊10秒。喂，孖球10秒孖球。 7、6、5、4、3、2、1。哇！你哋係今日世界冠軍。洗個手啊！開。睇卡隻。世界波。
我攞部邊個㗎？咁啊，快 check 下有冇生仔。點會邊有魚啊？難講。你估佢 Jackie 啊？接好波。佢係咩？我想了解。咩 Jackie？邊個 Jackie 先有兩個 Jackie？即係之前教嗰個即係個佢哋出邊有打㗎嘛？佢唔覺咯，就係我覺佢有打街場多咯。真係唔係好清楚。佢仲喺一個 group 入面啊，阿 Jackie。我哋而家入好多球都係冇攞嘅喎。你個身高係輕鬆拎咯。佢一直都係佢哋唔係一直守緊2-1-2咩？我頭先上場到落場。啱啱佢哋咩？係咩？我在場嘅時候都話守咩，但係我覺得佢哋喺度守緊聯防多啲。我係咁諗。我講咗2年㗎咯喎，呢句嘢。仆街2個教練都覺得我係個 key man。真係 key 唔到，好成功！我而家咁樣，我要空接咯。唔好提啦，2個教練，一個 Jackie，一個阿一，2個都覺得我係 key boy 嚟。上港打咗咁耐波，冇試過做1秒 key boy，除咗呢度。嗱呢啲唔叫屌啊！唔係啊，喂，我投嗰2球都未，我投嗰2球唔關我事咧。第一個志雄空曬，唔撚睇波。第2球阿 Sir 突然之間叫我就突然傳俾我咁樣，唔賴得我呢兩個操法。可能對於你有巨大期望咧。你老味啊！佢覺得你係一個可造之材。好到你老味啊！要佢覺得你做，佢覺得你係 J.R. Smith，你應該可以打到成個仆街 Magic Johnson 一打到5算啦，好嘛？可以。好多蚊啊！正常啊，下啲忍下。見到你啦！屌佢揾快！OK 啊！
咩啊？將你我就走走走走，好嘅。間幫中間幫。睇力度，睇力度 ，MC 走落力度，啱落力度啊！3打2，射得，射得，射得。女仔，啱啊 ，Jackie 繼續咁樣。Yes sir。撩完手落去啊，撩完。準備換。牛哥雙環先。快放冇呢個位啊！屌就屌鳩我啲。冇啊，睇過嚟。得攞返，唔緊要。喂，邊個？係啊，加波。佢哋波，繼續啊！拜拜啊！翻嚟啊！拜拜啊！可以企邊啲開喎？喂，撲出去！得，落翻，cut in，玩完 cut in。攞晒。黐線。判嗰個位吉㗎啱啱。喂，有冇人中間？嗰度。後面。Jason，你 key 啊？1分鐘。有啊。射啦！人多。30秒。一甩咗啊冇㗎喂。喂，有啊！爭啲啊有啊。係咪 good pass 嚟㗎？但係大咗。15秒。10、9、8、7、你錯3啦。2、1。好啊！第4節就係而家係咪？係啊。啱咪打6節咩？佢都要熄燈㗎。手波唔攞啊！成個攞啊！呢次你落去接到，跟住而家咪有咯，而家係你俾我兩隻嚟啦，4隻面，咁強仔要攞波，咁冇所謂，你自己夾，我哋要跑，係啊，咁你冇人跑嘅，喂，
喂，打埋仲有10分鐘熄燈。打單我趕人上到啦。開波！手生意。喂，換一換啊！而家運翻今日去。手機換。一齊換一換咯。最後一次啦，手啦。開波啊！走波啊！啱啊，夾到㗎。換邊？拍石。退啦！我停喺度啦！唔係話你冇理由會俾我咁樣過埋嘅，都係嘅，咁都係你啲，都係啲機呢問題咯。俾你遮我2球啊，快哥！我都打咗快攻啦，好似我大肚腩。會。喂，進攻型手波。仲有幾耐？順打攞 feel 攞 feel。學出去。轉頭。交朋友，Kelvin。自己有嚟個。左邊跟住右邊跟右邊跟。學出去。我的神射得㗎，冇咩好諗㗎。打 ，Kelvin 啦，上。換啦！除咗機神，換出嚟。打緊機啊嘛。又唔得，真係打機。的神，俾你哋打一陣啊！你嗰頭 check 得靚㗎啦已經。冇咩位。再轉。白色波。你打埋啦！如果你打埋啊！你唔好唔入波啊！嗱，你唔入我話換㗎咯喎。射得潘潘，攞板係啦，Jason 打判，攞板
喂，自己嗌波啊，冇球證㗎啦而家。強硬㗎有啲人。果然係赤味雲啊！寒冰㗎。係咩？係寒冰㗎。加。好波啊教練！好波啊！我識講中文嘅，呢個唔講啊。個拉屎手個 man man 啊！哇！哈利路亞！喂，防守啊喂！喂，大機！到你啦，掹咗佢嘛！下次 Fanny 咧，多啲手啊，全部都你 OK 咯。你起多啲手嚟比賽，你真係搞比賽，當啲你你我幫你約出氣啦。大力啦！我都都係圖咧，都係點啊？但係你嗰個係咪俾人圖咗出氣啊？係咪完全係未必？你唔好打！我哋隊波唔走，你走。佢係冇夾得好好嘅，打落去。好波啊你哋！佢呢個好撚大㗎，同你差唔多。真係同你差唔多嚟㗎。你睇幾長？攞晒前面有，加健 Jason， 係冇，吸翻，潘潘走位係啦。哇，潘潘唔緊要，喂回防啊，唔係3步啊。喂 Jason， 你又話要打又過去，咁你唔回防？喂，認真打埋拉屎啊！射得有啊！呼呼！喂，邊個媽？側邊一隻係啦。守咩啊？2-1啊！最出嚟！得。OK，快啊！冇咩時間啊！家健嗰度，家健衝啦你！寶寶攞晒，廖源嗰度，好波廖源！打埋佢啦！熄燈啦，就嚟。喂！要轉邊啊！轉邊啊！為落俾阿斌你再打啦！ OK。會成嗰隻有冇？走啦 ！OK， 會放啊！打埋啊！拉屎打埋啦！有部手，哎呀 ！YK， 你最後過嚟係諗住落場定咩啊？好波！睇晒個波。
4分都有，冇攞分你要食屎啦！炒打6招佢啊！YK 你約咗邊個啊？約咗空空啦。哦，打文啫。做咩要空空嘅？點解唔上妝啊？好啦，你唔好上妝啦都係。你呢啲好貨留翻嚟做翻。我